我知道而家嘅你可能覺得好辛苦，嗰個人個名，佢講嗰句說話，你哋最後嘅畫面係咪好似壞咗嘅錄影機一樣，喺你個腦不斷咁樣重播？你可能覺得心口好悶，個腦好嘈，停唔到落嚟，甚至你可能會怪責自己，點解我咁無用？點解我仲未放得低？停一停先，我想話畀你聽，呢個唔係你嘅錯。你而家嘅感覺係因為你曾經好認真咁樣愛過，你嘅大腦只係試圖幫你處理呢啲未完成嘅情緒。而家請你揾一個舒服嘅位坐低，或者瞓低，畀自己短幾分鐘，我哋一齊將呢一個 overheat 咗嘅大腦慢慢關機。而家輕輕合埋隻眼，做一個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感覺一下你而家身體邊度覺得最繃緊？眉頭，定係咬緊嘅牙關，定係成日縮起嘅膊頭？試下喺呼氣嘅時候，將呢啲覺得好繃緊嘅地方慢慢鬆開。想像嗰一個一路喺度轉緊嘅腦，好似一把開得好快嘅風扇，但係慢慢減速，直至完全靜止。而家想像一下，喺你腦裏面嗰啲關於佢嘅諗法，嗰啲焦慮嘅聲音，就好似河流裏面嘅落葉。你唔需要跳落河去執返佢哋，你只需要企喺岸邊睇住佢哋流過。我哋見到個諗法飄過嚟，佢喺度做緊咩呢？睇住佢，然後同佢講：我見到你㗎，多謝。然後畀佢流走啦。再一個諗法飄緊過嚟，係咪我唔夠好啊？望住佢，同佢講，呢一個只係一個諗法，唔係一個事實。然後畀佢流走。你唔係嗰一啲諗法，你只係睇住嗰啲諗法嘅人。而家我哋將注意力從大腦翻返去你嘅身體，因為身體永遠只活在當下。請你感覺一下你雙腳，感覺腳底同地板接觸嘅地方，地板係硬定係軟？試下用腳趾找下地板，感覺嗰種踏實嘅感覺。而家將手放喺你嘅心口，感覺一下你嘅心跳，一下一下又一下。呢啲係生命力嘅聲音。唔理發生咩事，你個心都喺度跳動。深深吸一口氣，想象住氣流入到你嘅腹部。呼氣嘅時候，想象住雙腳好似生咗根咁樣，深深咁樣轉入大地。你好安全，你喺呢一度，你畀大地穩穩咁樣接住。喺呢個安靜嘅時刻，
我想請你問自己一個問題，唔需要急住揾答案，俾問題擺喺心裏面就好啦。如果我將頭先用嚟諗佢嘅嗰一種力量全部收返嚟，用嚟愛自己，而家嘅我會想為自己做一件咩事呢？或者飲一杯熱水，或者早啲瞓，又或者只係想攬一攬自己。嗰個答案就係你而家最需要嘅力量，去感覺嗰份力量，佢一直都喺你嘅身體裏面，從來冇離開過。最後我哋再做3次深呼吸，吸氣，吸入平靜，呼氣，呼出所有焦慮同埋唔甘心。吸氣，吸入愛，呼氣，放低嗰啲唔再屬於你嘅人事物。做得好好啊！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可以慢慢喐下啲手指腳趾，然後慢慢擘大眼。記住，任何時候如果你覺得撐唔住，呢個錄音都會喺呢一度陪住你，你唔係一個人㗎。Hebe 喺度，祝你今晚發個好夢。